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阿媽廚房。你哋又估下第一個食燕窩嘅人係邊個呢？原來係明朝嘅航海家鄭和，遠洋船隊喺海上面遇到大風暴，停泊喺馬來群島一個荒島，咁啊越食越冇啦嘛，咁啊好緊張咁咯。咁於是佢哋要開始揾嘢食啦。喺無意中咧發現喺斷石峭壁上邊嘅唔知係咩嚟嘅咁。於是咧就命令啲部屬去採摘啦，乾淨就用清水嚟燉煮，我哋飽肚啊！過幾日之後，哇！啲船員個個啲面色咁紅潤嘅，講嘢中氣十足喎。回國嗰時咧就帶咗一啲獻俾明成祖啦。咁另外有一個說法就話喺馬來西亞挖掘唐代瓷器嗰時咧，就曾經發現取鍋鏟啊，推斷唐代嗰陣時咧就已經出現咗燕窩嘅貿易。呢隻燕窩咧就叫做燕窩盞，係一盞盞嘅。咁多品種裏邊，越南嘅會安燕嘅香味咧特別濃啊，最頂級，價錢都好貴，過萬1兩。最平最抵食咧就係印尼嘅燕窩，種類都有好多種。係最靚嘅就係燕盞啦。啱啱就喺隻羹上面啦。跟住咧就係燕條，佢修剪燕盞嗰時剪出嚟條狀，再落去咧係燕碎啦。有啲人咧就將嗰啲燕碎啊，將佢壓成燕窩餅啊。去買燕窩時咧，你就揀啱你自己需要去購買啦。有啲燕窩有毛喎，咁佢嘅售價咧好貴，個個認為佢品質係最好。咩原因呢？就因為個個認為佢係冇經過任何人工製成。但先要考慮自己嘅眼力、手力，一來啦要眼力好，二來咧手又唔好震喎。咁用一隻鉗慢慢咁將啲毛掹出嚟，否則就連燕窩嘅毛都食埋落個胃嗰度啦。千祈唔好買全白，呢隻羹咁白咧，呢啲肯定係漂過嘅。你買啲咧帶少少黑黑地、黃黃地啊。食燕窩咧最好就係用冰糖嚟燉，因為有潤肺嘅作用。都教人燉咧就用鮮奶，有啲人係接受唔到個鮮奶，二來食落去咧有啲滯滯地嘅感覺，三來個口感咧係同燉冰糖係唔同嘅。鮮奶個味咧係濃噶嘛，如果真係成過萬嘅燕窩，你會唔會捨得用鮮奶去燉？咁啊，你中意點食就係隨你自己啦，個口味啊。咁我就贊成多數用冰糖就最好噶啦。要一早用煲過嘅水攤涼咗佢嚟浸，盡量等佢吸收晒啲水咧，化開晒先得嘅喎。咁啊，仲有喎，你燉嗰時唔好燉太耐，佢始終會溶噶，你唔好話你係假貨啊！你諗下，係燕子嘅口水喎，你溶唔溶啊？你燉得耐，話分兩頭講啦。嗱，咁如果你燉極都唔溶，仲係一條條咁，你諗下係你買咗咩燕窩咯？咁另外咧，有好多抬住 BB 嗰啲燉咗之後咧，擺雪櫃喺度，逐日咁劈嚟食。咁你諗下安唔安全呢個方法？尤其是你孕婦添啊，你一定要食要安全啊！你唔好咁樣擺雪櫃嘅嘢，係日咁樣劈一羹嚟食。而兩個燕窩乾到透燕窩咧，發咗1日之後咧，倒咗啲水計，淨係呢啲咁嘅燕窩都14兩，仲係一梳，一個盞仲喺度噶。呢啲係浸燕窩出嚟嘅水，仲係有少少黃色嘅，千祈唔好倒咗佢，留翻嚟咧煲冰糖。2兩冰糖分開嚟煮冰糖，你就可以知道個味道個甜度啊啱唔啱你啦。
而家呢個冰糖水咧，等於2碗500ml， 倒七成倒到碗內，要預啲空間，搵到上嚟嗰時咧冇位俾佢，放落熱水嗰度燉，千祈就唔好用慢火，基本咧就燉唔到個字嘅啫。如果你燕窩多，要頂開個蓋，谷上嚟燉咗15分鐘，咁啲燕窩咧就脆口嘅，35分鐘咧就有啲綿密嘅感覺，燉45分鐘咧就有絲滑嘅感覺啦，大家可以睇到分別啦。如果你中意咧，可以加椰奶落，但係我覺得唔加椰奶個味道仲更加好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咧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